彎啦，順住個扭軚啊，俾住啲油，攞軚多啲啦，校睇個鏡，好對直佢啦。二波快啲啦，係啦，打右燈，望鏡擰頭，要再掉頭咧，收啲油先，係啦，2轉1啦，騎住快啲啦。1慢就要2轉1噶啦，好嘅，力子停咗佢啦，手掣即刻準備啦，俾定啲油掉啦，向硬，冇咁高，佢摁咗你就撐住佢鎖住隻腳啊嘛，黑，係啦，放晒佢。好啦，睇下個入口喺邊，收啲油先，就係嚟到黃架，呢度黃架中間呢度到啦。好啦，呢啲油順住攞上去啦，一般轉彎咁咯。係啦，順住靠住左邊上去，左邊呢度。手掣啊，唔好諗，一停咗拉手掣噶啦。再準備褪啦，入波啊！而家入波啊，佢喐噶啦。哦。肯定要快少少喎，嚇！使近啲，跟住佢，跟佢停啊！而家手掣做啊，一齊做，打右燈嚟噶啦，一齊噶啦，唔好等啦，摩擦點啦，高啲，呢度鬆手掣，又攞軚啦，手腳並用噶，用腳趾控制噶。呢度我幫你踩低少少啊。呢度我幫過你啊。手掣，落光，左燈，手掣，喺嗰邊鏡啊，綠燈啊。呢個放開啲先，跳起。高少少，再高啲，扭啊，一路扭，係啦，啱，踩低晒啲嘢，手掣，入波，右燈，手掣溫柔嘅旋。溫柔，你唔好踩佢停啊，溫柔嘅啫。45度角逐點回，唔好搏命喎，搏命撞爛喎。鬆翻啲 brake，手腳並用，俾晒佢。